血壓高應該少食牛肉定係豬肉呢？血壓高一定要少食3樣嘢，你食得越多，血壓就越難控制噶啦。血壓高嘅人就係血管彈性冇夠，90%嘅血壓高都冇需要過度治療嘅。今日教你個方法，成本先至幾毫子啊，人人都食得起嘅。無論你有冇血壓高，呢條視頻一定要認真睇完。我依家教你呢個絕招呢，有血壓高嘅人都想玩嘅好方法嚟噶。你錯過今次嘅話，下次就好難再遇到噶啦。血壓高本身就係身體發出嘅警報啊！如果血壓長期都降唔落嚟嘅話，想長壽都好難噶。想長壽就唔好亂食下邊呢幾樣嘢啦。呢個方法係我哋村一個老中醫教我噶，佢做老中醫咧做咗幾十年噶啦，從來都冇有差評。好多人慕名過嚟揾佢解決血壓高，要從根源上面入手，唔係嘅話，血壓咧會反復波動，越來越難控制嘅。你知唔知道血壓高嘅根本原因係咩咧？睇完呢條視頻嘅話，你再都唔會因為血壓高頭痛心煩噶啦。血壓高一次輕2次重3次就可能攞命噶啦。大部分人都唔知啊，長期控制唔住血壓高嘅話，比想象中要嚴重得多噶。好多人都會好奇啦，自己經常做運動又飲食好注意噶，點解仲會血壓高呢？今日我就話俾你知下，血壓高到底係點樣咩回事啊？血壓高咧就係我哋血管入邊堆積垃圾太多啦，導致血管阻塞，彈性下降，血液流動唔順暢，血壓就慢慢升高噶啦。大家千祈唔好傻啊，淨係識得食嗰啲降尾亞藥啊，降尾亞藥咧只係控制手段，冇辦法從根源上面幫你調理好血壓高噶。單靠降尾亞藥咧係治標唔治本，只可以講一時啊，估唔到一世噶。出邊嗰啲話可以幫你清乾淨管制嘅垃圾，全部都係智商稅嚟噶。今日咧我教你個好方法啦，淨係用3日時間，你一世都唔會再俾血壓高困擾噶啦。無論你係血壓高引起嘅頭暈頭痛、心悸胸悶，佢都好好用噶。無論你今年係30-40定係60-70定係70-80啦，佢都用得噶。我呢個方法咧2罐就可以斷尾，用過嘅人都話效果特別好，3日時間就可以改善你血壓高嘅問題。呢個咧就係血壓高嘅人都喺度揾嘅膠固蘭，你唔使多買2罐就夠噶啦，因為佢見效太快啦。2罐係一個療程，用完之後咧就可以徹底斷尾噶啦。我之所以更有底氣，全係因為佢呢個產品有咁嘅實力。你每日就攞5克嘅膠固蘭，用滾水沖泡5分鐘就可以飲噶啦。每日飲一杯，血壓咧就一日比一日穩。有需要嘅朋友可以點擊個視頻左下角小黃車帶翻屋企飲起身。如果你買翻去覺得唔好用嘅，全額退款啊，冇後顧之憂嘅。相信你堅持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自然會翻嚟多謝我噶啦。真係希望咧呢條視頻可以幫到大家啦。